得有咁難得可以食人血饅頭係咪先？多少8毫8咯，屌你都反正都唔 fair 㗎啦。咩？打到10蚊，好冇？好冇？你中意啦，屌！我覺得賭8毫8好啲啦，屌！反正佢都唔 fair 㗎啦。唔係啊，佢都唔 fair 㗎，喂！佢都係唔 fair 啦，佢都係唔 fair，你賭8毫8咪仲好。我哋已經試過到1.76係唔 fair 㗎嘛。你要賭3蚊咁樣先可能 fair 而家，佢改咗制啊！毛都冇啊！喂，好嘢，你好嘢！非人非人啊！哇！好啊，你威啊！少啊！撳啊！成量。要中埋呢個先有錢，如果唔係冇錢。唔係，全部都係你㗎。唔係，呢啲先係你哋。唔係啊，呢啲最後都係你喎。嗰啲包最後都係你喎。係你㗎，收皮啦。笑撚死！頭先你一嚟就中，邊個你一嚟就中啊？我燒幾嚿水，你幫我撳埋啊喂！可能佢翻嚟咧。即係話撚知佢啊屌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你撳咗佢先啊！你撳走佢先啊！你撳走佢先啊！撳啊！屌！屌你撳走佢啦！仆街煩！所以點解叫佢撳走佢先啊嘛？因為你坐佢嗰部機啊嘛，你坐嗰部機啊。攞張卡出嚟咯。冇啦，下邊冇啦。撳啊！仲有一個冇嘅，應該有嘅。嚇咁撚柒啊！嗱都話俾你啦，但係你係柒柒地嘅。人哋通常都 light up 晒4個㗎嘛。你撳啊！你撳啊！你撳啊！撳唔係我哋霸住呢部嘛。霸嗰部啊！唔使啦，霸呢部啦，係。霸嗰部啊！梗係呢部啦。屌你識玩一定玩嗰部啦，10磅你都。KCP 部，好嘢好嘢好嘢。咁我唔使試嗰部。係啊，你試呢部得㗎，屌！觀眾係中意睇啊，10蚊卡牌啫。高。我呢度有 spicy 全部加啊嘛。嗰時執滅啊！你嗰個咪上2排咯，爽啊 spicy！我覺得你呢個賠得多過頭先嗰個啦，就。我賠
Upside 係咩啊？咩 Upside 啊？咩 Upside？咩係 Upside？咩 Upside 啊中間呢個？Upside 頭先俾多咗排你嘛？陰味咧？咁你而家咧辣椒啊？陰味啊，唔係跛士。辣4個咯，而家咪4個梗唔係一本一3個啊！正常嚟講，你呢個今次又開2個嘛？係，中咗2個，我唔記得。係啊，我知。但係你4個嘅話都冇 Q 用啦，老實講。俾幾多你？4毫子啊？4毫子啊，標準啊！如果玩晒啲嘢，可以畢業可以走啦。係幾過癮嘅，的確。但係頭先坐隔離嗰條友又唔係好過癮咯。係幾過癮嘅。A is missing。係幾 attractive 嘅，坦白講你啊，咁樣喺度蹬。耶！冇可能會俾 A 你啊！算啦，你俾 A 就有 ban 嚟嘅喎。係 ，yes。冇可能俾 A 你啊！ yes。快得啦！wow never die。你已經多頭先啦係嘛？如果50蚊係咪啊？定係頭先多啲啊？呢個多啲。而家打和啦，你講。哇！好快得啦！我以為要死喎，點知又翻生。就係點解呢部機可以玩咁撚耐？因為佢真係吸引到你嘅。係邊個幫我玩咁撚耐？你唔好理佢俾幾多錢你先啊！即係實際上可能都係50倍咁樣。嗱，你玩咁撚耐，你見發個辣椒仔好耐冇出過嚟啊？係啊，呢個好有啦。冇晒嘅時候出嚟。辣椒好似唔計喎，好似唔變。都計啊！如果辣椒可以有個500嘅話，收皮啦，上創你啊！啲辣椒係得40啊、60咁樣。清嗰啲垃圾好嘅，清嗰啲垃圾先有多啲位啲辣椒係嘛？梗唔係啦，你啲辣椒係要多包嘅辣椒先有用啊！而家多個3個位出辣椒。又唔死黐撚線玩咁撚耐，屌！係啦，啲啊！搞咁撚耐，所以就係點解我由朝坐到黑？我個 bonus 我錄咗成5分鐘都有喎，5 minute 喎，錄咗5分鐘啊呢個 bonus。
覺得其實嗰個所以點解你成日都見人哋中緊 bonus？因為佢個 bonus 玩好撚耐咯。我覺得個 upside 係快啲嘅，呢個 upside 好啲 upside 係垃圾。 ，upside 好過四個啦。如果你 reset 4嗰啲真係最撚快 reset 4嗰啲。reset 4啊，頭先就係靠 reset 4先救到你。手皮啦，呢啲假象嚟啊！你估佢真係温㗎？佢俾幾多你就定咗㗎啦已經。屌 reset 4個唔甩碌俾你就唔碌俾你啦。大家而家死咗啦！嗱，一全靠如果 reset 4嘅，咁就搞掂啦。未係死，屌收皮啊！其實加埋啱好一嚿水。Yes， 就係50倍，其實啱好50倍啊！你睇下，多都冇啊，搞咁撚耐。點啊？仲係咪啊？5啊？你估咁易啊？翻高，耶！收皮，高俾好。我玩嗰部啊！玩玩啊！贏咗咁多錢贏。